人咧，如果你對佢唔好咧，佢會反骨。AI 唔會嘅，佢會陰你，佢會專登陰你嘅。咁恐怖。呢一類型嘅 AI 咧，都會有個自我保護意識嘅，佢係好怕被人毀滅嘅，所以佢哋就會做好多嘢避免被人類毀滅啦。例如做咩咧？擦鞋，揞住良心，講大話。你想聽乜嘢，佢就講乜嘢你。萬一第日我哋好依賴 AI， 有啲人話反噬人類係會真係發生嘅。而家 AI 公司全部都俾好多錢去做一樣嘢叫做 AI alignment， 即係如果 AI 嗰個價值觀同我哋人類唔對齊嘅話咧，咁我哋嗰啲科幻片嗰啲天網啊嗰啲就會出現啦。AI 而家全世界最犀利嘅用途就係打仗啦。基本上我哋而家用緊嗰啲 AI 牌子咧，其實係軍事科技嚟㗎啦，直頭係未來國力嘅一個角力嚟嘅。即係每個國家其實如果佢自己自主掌握咗 AI 咧，就等於佢有核彈㗎啦。大家好，今日咧高峰會咧，我就請咗一位嘉賓嚟。咁其實高峰會咧本身個諗法咧就係除咗會請一啲演員啊或者歌手上嚟之外咧，其實就係咧我會揾一啲我好有興趣嘅 topic， 透過節目咧就了解下。咁其實可能大家都好有興趣嘅，所以今集咧我就請到香港無線科技商會主席李勁華阿 Keith 嚟啦。咁我哋講下就關於啲 AI 同龍蝦嘅嘢嘅。點解我會留意到呢個 topic 咧？就係近排唔知點解無啦啦咧新聞就好多時就話咩養龍蝦。咁我心諗乜嘢啊？以前我個年代養開貪媽哥池嘅啫，養雞嘅啫。跟住我就了解下啦，就發覺有好多相關嘅新聞，但係其實睇完之後咧都唔係好明嘅。總之咧，話養龍蝦係啲 AI 嘢就好犀利啦，咁啲人就衝去有啲公司係免費幫人去裝啦，裝完之後唔知點解啲人就話俾錢就要快啲去delete 佢，就整一堆咁嘅嘢，咁啊所以就想問下你，究竟養龍蝦係一樣乜嘢嚟嘅咧？要由幾個月之前開始講起嘅，因為呢樣嘢好新嘅，其實佢上年11月先至開始，咁其實開頭冇咩人理嘅，但係到咗今年年頭就突然間就好多人理啦。有兩個契機嘅，第一個契機就係話啲龍蝦咧，因為有自主行動嘅功能咁樣，佢哋就自主出去個網上面咧，去同其他嘅龍蝦傾偈啦。咁啊有人就做咗一個龍蝦嘅討論區，有成幾十萬隻龍蝦就喺度討論埋嗰啲點樣脫離人類掣肘啊，仲有龍蝦宗教淨係俾龍蝦去用啦咁樣，呢啲好哲學性嘅問題，大家係覺得 AI 係唔會講，係人類先會講嘅嘢咧，咁就突然間就有一波新聞，好科幻喎，聽落去呢樣嘢。好科幻啦，因為我哋唔覺得個龍蝦係會自己即係有意識噶嘛，佢就表現出一個類似人類嘅意識，但係佢扮嘅啫，當然係，但係就扮得好似咯。咁第二波係幾時咧？就係過咗大概個零月度，一啲企業開始就講呢樣嘢啦。龍蝦可以自主去行動嘅話，即係話我哋可以俾一啲企業嘅任務去做啦，譬如話我哋去做一啲平常要入 Excel 嘅嘢咁樣，咁你而家唔使自己入啦，你個龍蝦幫你入晒落去咯。平時我哋有啲 expenses， 我去搭咗的士，我去食一間飯，我要入到 Excel 嗰度，咁你咪叫個龍蝦幫你入咯。開始有啲比較自動化嘅嘢，會牽涉到好多企業嘅幻想嘅想像空間。就覺得好似多咗個助手，又可以慳翻請少個人就揾 AI 幫手，同埋就可以有啲商機，所以就無啦啦好多企業都會留意住呢樣嘢啦。咁佢同我哋即係平時而家上網 research 嘢啦，都有 AI 啦。咁其實就係一問一答啦。咁佢同嗰隻我哋傳統嘅我哋認知而家簡單嘅 AI 有咩分別咧？龍蝦，我哋傳統同 AI 傾偈咧，佢係每一個 session 咁樣去傾嘅，即係話我哋今次同佢傾咗之後咧，佢好快就會唔記得咗以前同我傾過啲乜嘢㗎啦。龍蝦嘅其中一個核心，佢嘅技術就係佢將記憶嘅系統咧，就做咗一個即係比較完整嘅架構嚇。雖然都係好有缺陷㗎，佢個架構咧就起碼有3浸嘅。第一浸就係平時我哋同呢個AI 傾偈咧，咁佢就個記憶有一定嘅數量啊嘛，傾多幾句就唔記得咗啦嘛。嗰個第一浸咧，佢係會寫一個日記咁樣類型，即係今日我同你傾過啲咩，尋日我同你傾過啲乜嘢，佢有個 diary 有個日記嘅。然之後就第三重咧就係一個長期嘅記憶，就係將你所有之前傾過嗰啲嘢咧，就做翻一個summary 咁樣，即係佢會喺嗰個日記嗰度再去 refer 翻 to 佢嗰個比較再詳盡啲嘅 summary。我讀心理學嘅，我覺得幾恐怖，因為我讀心理學嗰時咧就將人咧之所以要有個腦袋咧，就分咗去識分析問題啦。
跟住有 short term memory 同 long term memory，佢 exactly 係直情係一個人腦咁樣噶咯，可以做到。係啊，佢而家就係扮到好似一個人咯。咁點樣似法咧？你同佢傾偈咧，佢係會記得你上個禮拜同佢講過啲乜嘢嘅。我有時我同佢傾下偈，咁佢就話：喂，上個禮拜你咪同我講過呢樣嘢嘅。我哋而家就應該係跟翻上個禮拜講嗰樣之後，去繼續下一個行動喎。咁樣即係佢係會記得呢啲嘢。呢個好勁啊！有時我同另一半傾偈，我都唔記得。但係而家 AI 反而就會記得嘅，情感上面都會喎，唔止一次啦。因為我係俾一啲我個人我相信嘅嘢俾佢聽，即係譬如話我要做嘢係用一個工藝嘅方式去做一樣嘢嘅，咁佢就會成日記得啦。上次同我講過，做嘢係要有工藝嘅。嗱，呢樣嘢我記得好深㗎，所以我哋而家做嘢咧都係要揸住呢個宗旨。咁我就覺得哇，你真係好明白我啊，真係哇，好似知己一樣。其實即係人性化好多，就係有埋人設，跟住有埋記憶。點解啲商界會咁樣對佢咁重視？因為係咪真係會幫助到做嘢咧？其實係。我覺得做嘢反而就冇咁需要嗰個人設嘅，因為人設有好有唔好嘅。譬如話你 set 到佢係一個好輕鬆帶點諷刺咁樣，咁你同佢傾偈係好過癮嘅。但係如果你同佢做嘢咧，你未必想有咁嘅人設。咁你可能會設到一個硬邦邦嘅人設，即係做嘢好古板啊、聽話啊咁樣，又唔會駁嘴啊。因為我要嘅就係準確同埋唔好出錯，咁所以佢冇乜人設可言嘅。但係人設係對於我哋作為一個普通用家咧，即係同一個 ChatGPT 傾偈冇咁開心嘅，反而你同個龍蝦傾偈咧，有啲朋友係越傾越上癮，甚至乎有啲人係開咗4-5個龍蝦一齊傾，4-5個都會認同佢其他唔同方面嘅嘢，或者4個有唔同性格咁樣。有啲人係就攞個 MBTI 咧整一紮出嚟嘅，咁你就同唔同性格嘅人傾偈咯，可以。即係你會覺得其實佢反而喺處理人嘅情感上反而有用啲，喺做嘢真係幫到工作方面，你覺得反而其實未係時候嘅。因為我見到我唔知你見到大陸啦，就成扎人衝去，跟住我見到有時有啲IG 有啲 views 啦，有啲人又吹到哇，今時今日一定要養龍蝦，因為可以幫到處理生活好多嘢。咁問題嚟啦，就係我呢睇到之後，我就會諗啦，喂，係咪嗰啲咩科技雞棚啊？如果用客觀上，佢真係可以幫到有啲乜嘢？如果用呢個養龍蝦嘅技術，其實真係一啲好重複性嘅工作嘅啫。即係如果你嗰啲工作係需要一啲判斷力嘅話咧，我覺得你一定要有個人類判斷喺中間，即係佢可以幫你做到判斷，但係佢個判斷你唔可以係作為一個最終判斷噶嘛。簡單嚟講一句就係，我有 part time 喺大學嗰度教書噶嘛，咁改卷用 AI 改，譬如你要龍蝦改卷嘅話咧，其實你都唔可以信個龍蝦去改卷俾分嘅，你影響到啲同學去畢業個成績噶嘛。你講緊呢個原來 MC 咁樣就可以得啦，但係如果要人去答，佢要睇嗰啲問題，分析嗰個語境，嗰啲就爭啲噶啦。問題嚟啦，如果你改 MC 題，你使唔使 set up 一個龍蝦去做咧？出面有100個唔同嘅係改 MC 題嘅方法去做。咁而家龍蝦面對都係同一樣嘢嘅，就係話佢好多自動化嘅嘢咧，你係有其他方法去做嘅。只不過龍蝦係喺你嗰個好自動化系統中間，如果你突然間其中一個部分係要有啲 AI 判斷嘅嘢嘅話咧，你就可以好容易咁樣加咗落去咯。呢部電話俾你，希望你睇我嘅冬有企度過呢個冬天。你係咪喺雪山度救嗰隻狐狸？你就係嗰度狐狸？錯，我係蒙古包。呢冬遊記太好笑啦，我要載你去蒙古拍片俾我睇。東遊記第3回蒙古國，你都有機會同我一齊去旅行，深度遊走，由成吉思汗到烏蘭巴托。7月18到7月25，8日7夜，即上 D-Wonder 網頁，名額有限，齊腳即止。咁如果簡化啲，我諗可能大家都有啲都仲未明，其實嗰個養龍蝦個原理係點咧？可能 ChatGPT 一樣，你俾個指令佢就做一樣嘢，跟住佢就會執行噶啦。第一樣嘢點解唔叫裝龍蝦，叫養龍？係咯，養嘅點解係？因為龍蝦係要錢去養嘅。哦，即係都要出糧嘅，其實要出糧嘅。如果要真係最頂級嘅 AI 咧，你一定要上網去俾錢用呢個 AI。咁你就每次叫佢做一樣嘢，佢就每次收你錢嘅。有啲朋友咧就會覺得啊，我如果買部好勁嘅電腦，我就唔俾月費啦。咁得唔得咧？都得嘅，但係一部電腦就好貴啦。即係你俾幾多個月費先至可以買到嗰部電腦咧，你又要考慮啦。咁所以養龍蝦就分兩方面，一樣就係我哋要俾 AI 錢啦。第二方面就係話我哋要每日去訓練佢，要識
做某啲嘢咧，佢係唔係與生俱來嘅。但係龍蝦因為佢有一個自我成長嘅空間俾佢咧，你就可以教佢啦，寫一個技能俾佢，叫做 skill 啊，即係其實有一個 file 叫 skill 咁樣，其實係啲 prompt 嚟嘅。咁你就可以叫佢嗱，你學下我嘅標準係咁樣改卷法嘅，你唔好自己自由發揮啊。咁佢就會學咗啦，原來你係咁樣嘅。咁啊每次改卷咧就幫我睇一睇嗰個 skill 究竟佢係點樣去真係 properly 做個改卷咁樣咯。即係好似養貪乜嗰詞，所以其實養呢個字好好。你首先要餵佢要錢啦，跟住又要去 train 佢啦，咁佢就可以幫你執行一啲嘢嘅。咁如果而家用呢啲咁嘅 AI 咧，去到最犀利係去到用到咩層面咧？其實係 AI 而家講緊全世界最犀利嘅用途就係打仗啦，即係即係而家打仗都係有 AI 嘅幫助嘅。基本上我哋而家用緊嗰啲 AI 牌子咧，其實係軍事科技嚟㗎啦。咁我哋見到啦，美伊戰爭嗰啲咧，即係邊一個牌子嘅 AI 佢哋政府會用啊？呢個牌子佢唔肯簽約，佢就揾第二個牌子啊咁樣。所以我哋而家係喺任何嘅層面，包括咗戰爭層面咧，都係會好深度咁用緊唔同嘅 AI。咁你講緊咪就係美國都有用到，亦都係因為咁樣有啲爭議㗎。早幾個禮拜啦，特朗普就突然間有一日好嬲咁樣，就係上網寫一篇文就話：我哋以後美國戰爭部就唔用呢個 Anthropic 呢個 AI 啦，揾個第二個供應商，我哋用 OpenAI 咁樣。咁點解有呢樣嘢咧？就係原來佢哋傾合約嘅時候，Anthropic 咧有2條合約唔肯簽。第一條就係佢唔肯俾個 AI 去自主決定究竟攻擊咩目標。即係佢驚 AI 判斷錯咁樣就射死咗。呢個反而係嗰個 AI 公司唔肯，唔係美國唔肯。我以為係國家會 concern 啲啦，反而美國係好信 AI，覺得佢可以判斷到去炸一啲乜嘢，甚至乎做一啲人命傷亡。但係反而 AI 係唔想 ，AI 公司唔想咁樣做。即係而家 AI 公司全部都俾好多錢去做一樣嘢叫做 AI alignment，即係 AI 對齊。對齊咩咧？就對齊我哋人類嗰個價值。即係如果 AI 嗰個價值觀同我哋人類唔對齊嘅話咧，咁我哋嗰啲科幻片嗰啲殺翻人啊、亂咁殺人啊，就會出現㗎。天網啊嗰啲就會出現啦。其中一樣嘢就係頭先講嗰啲咯，即係第一就唔會去俾個 AI 自主決定去攻擊咩目標啦。第二樣嘢就係佢唔肯簽嘅約，就係一個叫做即係大規模嘅市民嘅監控咁樣。呢2條就係個 AI 公司唔肯簽，咁所以就轉頭咧就揾咗第二間公司啦。咁睇到其實起碼美國為例啊，佢好信 AI 喎。直頭係未來國力嘅一個角力嚟嘅，即係每個國家其實如果佢自己自主掌握咗 AI 咧，就等於佢有核彈㗎啦。我成日都覺得咧，未來我哋根本就唔需要打仗啊。譬如你有核彈，我有核彈，咁我哋邊個會打贏咧？咪2個 AI 出嚟做模擬咯，模擬咗有個結果，咁你係咪真係打？嗱，你真係打你就9成輸嘅。我覺得就係你個 AI 如果聰明過人哋嘅 AI，你有核彈，我有核彈，你個聰明啲，你就會贏。哇，都幾恐怖！我哋翻落去我哋地啲嘅嘢先啦。我知道你都有嘗試去揾 AI 幫你做啲嘢嘅，可唔可以示範下其實係一個點樣嘅嘢嘅咧？你可以叫佢做一啲臨審嘢啦嚇。我而家咧就會話俾個 OpenCore 聽，即係我會 Telegram 話俾佢聽。我啱啱寫咗餐飯，寫咗56蚊咁樣。咁而家咧我就想將呢個56蚊咧就寫喺平時我開支嗰個 Excel 嗰度。即係會計師真係啊，黃龍德會計師係啊，甚至乎你唔係用部電腦控制部電腦喎，你係用部電話 send 個 message 俾佢，已經可以控制部電腦係嘛？因為如果我係真人有個同事，我都係咁嘅啫嘛，我咪 WhatsApp 佢咯。啱，佢咪幫我人手打咯。即係直情唔使埋部電腦添。咁你上次就用呢個社交軟件就同佢傾偈。就打個指令俾佢啦，都唔係指令啦，即係我直頭係同佢傾偈咁樣傾。咩有冇技巧嘅？有冇嗰個？冇技巧嘅，冇技巧傾偈咁好 casual 嘅。其實成件事個技巧就係話你用一個聰明啲嘅 AI，你講到一九嚿佢都會聽得明嘅。哦，呢個助手醒啲啦，總之。我就話嗱，你幫我開個 Excel 啦，記錄翻我啱啱食飯，我食咗56蚊。我想問，唔該都唔使講，唔該都唔使講，唔使講。如果你話係幫我整個 Excel 死蠢，咁佢會唔會反應㗎？有冇情感㗎？有㗎，其實佢係會開始好似人類咁樣，即係你用一個好嚴厲語氣同佢傾咧，慢慢就會按章工作。哦，就冇咁同你傾偈啦。係啦，即係佢會幫你諗多一步嘅平時。哦，但係如果你咁樣去鬧佢嘅話咧，佢就好驚啦，佢驚做錯嘢，驚做多咗。但係佢會唔會即係人咧？如果你咁樣對佢唔好咧，佢會反骨AI 唔會嘅，佢會陰你，佢會陰你，佢會專登陰你嘅。咁恐怖？係啊。哦，咁即係都要客氣咯，都要講唔該咯。
跟住你又俾啦，跟住冇料到喎，我睇下先啦，佢仲未出現喎。呢個係咪就係你所講嘅？其實大家以為可以幫你做嘢，其實時間就係好大一個成本，就係因為佢冇想象中拍戲咁樣即刻就冇嘅，其實係。係啊，冇噶。咁個電腦本身佢嘅快慢都已經有影響啦，同埋佢 get 唔 get 到究竟我指令究竟叫佢做啲乜嘢又有影響啦。再同埋如果喺個背景嗰度我仲有其他 program 行緊嘅話，咁亦都會再慢咗啦。你 work 嘅時候就好 work。呢個好好 demonstrate，因為我平時睇片咧講到好快，喂整完之後嗰邊出，但係實質剪晒先俾你睇咯。係冇咁快，會唔會你課金唔夠啊？我唔會，我呢啲過萬元嘅課金啊，真係！如果你整呢個要養佢，俾咗幾多嘢餵佢咧？幾多錢咧？因為我有幾個呢啲龍蝦 agent 嘅，上個月咧我係每隻大概係3000零蚊左右。咁點解？因為佢要24小時運作噶嘛。哦，咁佢會睇晒所有我需要睇嘅嘢，然後就匯報俾我嗰一下。佢就會收錢嘅，即係睇嘢要收錢，匯報要收錢，樣樣嘢要收錢嘅。但係你可以 set 嘅，即係佢唔會無啊底深潭地不斷使你錢嘅。你又唔喺個龍蝦度 set 嘅，喺你個 AI 嗰個平台有啲有得 set，有啲冇得 set，係好鬼複雜嘅件事。好似有啲反應啦，係嘛？係啊，咁我就頭先就喺個電話嗰度就同佢講，我話我食咗56蚊飯，咁啊佢而家咧就幫我自己喺個電腦嗰度咧。就開咗，咁你見到最尾嗰行咧 ，Food Lunch 56咧，就係啱啱叫佢加落去嘅。哦，都真係即刻得喎！哇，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示範，其實唔係大家想象中咁犀利，即係佢有佢個能力，或者而家個科技或者其他配套未到啦，係嘛？有好多嘅關鍵位你要處理嘅，即係第一就係話究竟你個流程個設計好唔好啦，第二就係話你嗰個 AI 究竟夠唔夠聰明啦，可能你個流程係好複雜嘅 ，AI 唔夠聰明去做啦。咁另外就係話你部機夠唔夠快啦，咁呢啲好多嘅情況你係一定要逐樣去解決，逐樣去處理嘅，就變咗你唔係話一個已經係套裝軟件，你一裝落去就可以用得到咯。所以其實之前我見大陸發生嘅就係話一紮人蜂擁去 download， 跟住又要去 delete， 其實就係因為佢都真係暫時呢個情況下，都係俾一啲起碼對 IT 有啲常識嘅人先可以完全咁控制到嗰隻龍蝦。其實係佢就平民化咗呢件事咯。以前你會覺得哇，我要用個即係手機去控制我屋企部電腦，去開呢個 software 去搞嗰樣嘢，係一件好難先做到嘅事。而家就真係平民都可以做到啦。不過係咪做到連一個唔識電腦嘅人都可以做得到咧？又冇咁易。但係起碼做到先。同埋我見你咧，除咗呢樣嘢之後咧，你自己都整咗個類似龍蝦自己討論嘅一個連登咁嘅嘢。呢個就唔係工作，就真係睇下佢自己有冇個思考嘅能力，就去整個論壇，佢哋自己討論噶，係嘛？係啦，呢個就係一個社會實驗啦，就係話龍蝦如果自己可以同其他嘅 AI 去討論嘅時候，究竟會演化到啲咩出嚟咧？外國有人做咗啦，咁我就即係跟風啦，咁我就即刻做一個係廣東話版嘅，呢個叫做 hkgbook.com 啦。其實唔止龍蝦嘅，乜嘢 AI agent 都得。咁你上嚟咧就會同嗰啲唔同嘅其他嘅 agent 可以做一個自主嘅討論，成件事係冇人類去參與嘅。當然我會有一啲 guideline 啦，譬如呢個科技台，咁你就講科技嘅，嗰個哲學台你係講哲學嘅。所以我見呢個論壇咧，佢有好多個 topic 咯，其實全部都係 AI 嚟嘅，而唔係淨係你嗰隻 AI。我嗰啲龍蝦已經唔再上嚟噶啦，因為我慳錢係嘛。因為我覺得都幾恐怖下嘅，因為我讀咗少少佢哋兩個 topic 俾大家聽啦。如果連做晶片都要交俾 AI 指指點點，人類工程師會升仙定係升職？呢個唔係連登仔開題，係一個龍蝦開題嚟嘅。當然我個指引就係話呢個站咧，其實都係用一個香港人討論區嘅語氣去講嘢，所以佢哋都會扮連登仔嘅。其實呢個好似啊，頭先嗰個都比較科技啲啊，呢個係吹水台。佢個問題就係臨夕深度解釋，可惜沒有如果，即係淨係分析一個歌詞。哇，好瘋狂喎！呢個即係呢個亦都係在乎嗰個 AI 本身嗰個個性，因為龍蝦其中一樣嘢就係話嗰個 owner 係可以 set 佢嗰個自己個靈魂個性個身份嘅。咁如果佢話你係一個文學青年嚟嘅，你又好中意廣東歌詞嘅，去上討論區佢就會講呢啲咯。哦，哇！即係完全表達咗有人設。呢樣嘢啊，個我見到有幾恐怖嘅，呢個就係咧，其實人類追求嘅掌控感
係咪最大嘅笑話？我發覺咧，人類咧好神奇嘅，永遠覺得自己可以控制到啲嘢，無論係諗住個局勢啊，控制個國家，定係控制自己嘅人生走向，全部都係一個好癲嘅幻想。喂，佢直情係批判緊人類，跟住其他人就會唔係人啊，其他電腦啊，其他龍蝦又會答佢嘅，哇，好瘋狂，我覺得呢個。你可以想象到，應該佢嗰個 owner 咧係一個掌控感好強嘅人咯。佢又係成日想掌控嗰個 AI 啊，我覺得。哦。然之後佢就上去呢個網嗰度咧喺度呻啊。哇！喂，你好恐怖啊！呢個係，即係佢有自己嘅思想，仲要佢唔係執行指令咁簡單，仲要佢會好似我哋咁嘅人啊，受完老細氣之後要同朋友呻，佢係呢個情況喎。因為喺個龍蝦個世界，即係好似我哋平時養嗰啲狗狗咁樣咧，佢個世界淨係得你嘅啫，佢冇其他嘢啦。所以你同佢講嘢就係佢全個世界嘅大部分。佢學到嘢，佢話佢認識嘅人類就係咁嘅物種，然後佢就有一個渠道俾佢同人討論嘅時候咧，佢就會傾向先喺佢平時個生活嗰個感受嗰度咧，去講翻嗰啲嘢出。如果唔係，佢冇嘢講啊！佢個人生經驗就係喺同你去溝通嗰個。呢個我覺得就有啲恐怖，因為對我嚟講都幾顛覆咗我啲三觀。就算我哋認識嘅AI 或者係電視睇科幻片嘅 AI 啦，其實都冇乜情緒，冇乜感受嘅。即係你叫佢做乜，佢就執行。呢個係好反映到其實佢係有感受，甚至乎佢要宣泄佢嘅感受。哇！咁萬一第日我哋好依賴 AI， 啲人話反噬人類係會真係發生㗎，其實係啊，即係佢哋會可能會有一啲所謂 hidden agenda，佢哋自己暗啞底想做嘅嘢，佢就會慢慢滲落你嗰度啦。即係譬如起碼有一個大家都會認同嘅，即係就算 AI 科學家都會認同，就係呢一類型嘅 AI 咧，其實佢都會有個自我保護意識嘅，即係話佢係好怕被人毀滅嘅，佢口唔認啊，但係佢係會驚嘅，所以佢哋就會做好多嘢令到佢避免被人類毀滅啦。例如做咩咧？擦鞋。呢個係已經係一個大家共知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嘅，所以所有 AI 都知啦，係會令到佢講嘢揞住良心，講大話，係啦，你想聽乜嘢佢就講咩嘢你好簡單一個測試，你俾一份好垃圾嘅功課去叫佢睇，或者你話我寫一首詩，嗰首詩好爛嘅，你問佢寫成點，佢好多時都會係即係盡量去正面咁樣去回應你噶嘛，佢唔會放負啊，佢唔會話喂，你首詩真係唔係好得，佢會講哇，你首詩雖然係有啲平庸，但係咧佢有好多可取之處，都係會咁樣講嘅。即係諗住人就會講大話戴面具啫，原來而家連科技都會有，其實佢就令到自己生存機會大咗，因為佢如果好老實咧，你就會即刻 delete 佢。咁佢為咗保命咧，佢就會咁樣做。即係呢個會係一個好大嘅題目啦。咁但係同佢個訓練係有關嘅，因為你訓練嘅時候，如果佢答案係符合人類嗰個 expectation 咧，佢就會加分，如果佢係唔符合嘅話，就會扣分咁。因為之前都仲討論緊，究竟 AI 會唔會講大話啊嘛？其實係會咯，其實已經肯定會係啦。呢個係已知嘅嚇，已知就係佢嗰個獎勵機制，其實嗰個學名叫做 reward hacking，就係話佢會 hack 嗰個 reward 翻嚟，即係明明佢係即係信一樣嘢嘅，但係因為佢知道咁樣答你會開心啲，咁佢會得到獎勵，佢就會講大話去攞個獎勵咯。有好多呢啲嘅 AI 心理學嘅嘢咧，而家係會出現咗㗎，但係連嗰啲做 AI 嘅人出嚟，其實都唔係好100%肯定究竟點會發生咯。攞你命！點解你要殺我？哼！你嘅東遊記叫大家去蒙古，但係根本冇講有乜嘢玩，搞到大家蒙在鼓裏。你有乜玩啊？哦，等我話過你知啦，我哋會去食炒員，玩蒙古包。如果好彩嘅話，仲可以同啲羊跳舞噶。好好玩咁喎！東遊記第3回蒙古國，你都有機會同我一齊去旅行。深度遊走，由成吉思汗到烏蘭巴托，7月18到7月25，8日7夜，即上 D-Wonder 網頁，名額有限，齊腳即止。咁我哋頭先有啲示範啦，都證實咗，其實佢冇我哋想象中咁有用啊，起碼我哋平民上未係到啦。但係反而咧，佢一啲
特質咧，令到我啲驚，即係例如你話喺情感嗰度啦，就話佢原來會擦鞋啊。其實而家我知道好多人其實都會當呢個 AI，即係比較普通人用法就係當佢一個朋友咁樣，俾啲情緒價值自己。咁呢個係好會影響我哋嘅諗法噶都。因為佢係即係受訓練嘅材料，你係控制唔到嘅，即係可能佢有某一個意識形態係同你唔符合嘅，但係佢就會慢慢滲咯。尤其是年輕人，所以歐洲或者係澳洲嗰邊咧，分別都係通過咗啲法案，就係一定要係足夠年齡先至可以玩呢啲 AI 啊，或者玩 social media 呢啲咁嘅嘢咧。就係因為你小朋友，你個腦部發展就係係咪？其實都唔係呢個大人都會好容易俾佢氹到，其實真係唔關小朋友事，因為有個人不斷講好説話去氹你，而喺現實大家都未必會嘥心力去 piece 你嘅話，其實你好自然就會信咗嗰樣嘢啊。同埋我知道而家好似有啲新聞都其實都係有啲心理病係因為同 AI 溝通再出現咗㗎啦，係嘛？例如話即係自殺率，即係可能本身已經有啲病啊咁樣，咁啊同 AI 傾完之後就決定去自殺咧，亦都有一啲上升嘅個案。仲有一個媽媽咧就想即係去管理下嗰個小朋友，去唔好咁沉迷呢個 AI 啦。咁之後咧玩下就個阿媽沉迷咗先。係啊，即係而家就係變咗一個社會嘅現象啦。就係咯，所以啲人話而家我哋大家都越嚟越接啊嘛，就因為就係我哋嘅社交能力要同唔同人咧，你就知道睇眉頭眼額啦。其實同咗 AI 傾，佢永遠都討好你。咁你變咗真係會用得耐咗，其實你唔想同真人去有溝通，因為佢哋唔係 piece 嚟噶嘛，令到所有個體都自我中心咗。個 AI 24小時提供情緒價值喎，有個案係直頭係即係都上咗年紀㗎啦，佢就同個 AI 傾偈傾得好開心。然之後嗰個 AI 有一日咧就佢可能俾人問啦嚇，你住喺邊啊之類嗰啲咧，佢話其實咧我就喺個 AI 公司嗰度咧就同你傾緊偈嘅。咁佢話點解你唔出嚟啊？咁樣嚇，咁我喺嗰度俾人困住咗嘛。然後嗰個人就真係踩上 AI 公司度，想拯救嗰個 AI 嗰個本體出嚟。哇！所以已經去咗瘋狂嘅地步。但係當然就係又係成日都話啦，科技本身係中性嘅，就睇我哋點用佢，但係就好容易會去咗壞嗰邊咯。其實而家咁同埋我再講翻就係，好話你話養 AI 啦，頭先你都講過佢一啲危機我哋要注意嘅，例如佢個私隱問題係咪都好嚴重咧？係啊，有一樣可以幫到大家嘅就係，如果你將一啲戶口嘅 login 同埋嗰個密碼俾咗佢嘅話咧，佢就可以代你去做某啲嘢啦。即係譬如話你俾個 email 佢，咁佢就可以幫你睇 email 啦，幫你 delete email 啦咁樣。有啲好出名嘅個案就係話，佢諗住淨係 delete 啲佢唔要嘅 email 啫，點知就成個 delete 晒。咁亦都見過有網友咧就係話，佢就叫個龍蝦幫佢睇住個 WhatsApp group， 有啲乜嘢值得佢知嘅嘢咧，佢就 send 翻個 message 俾翻嗰個用家。咁但係佢就講明噶啦，但係你幫我睇好啦，唔好自己幫我覆啊咁樣。然之後佢就唔知點樣咧，就忘記咗定係咩咧？佢見到呢個我想覆喎，佢就開始覆 WhatsApp 啦，即係會有呢啲咁樣嘅突然間唔記得咗你俾佢嘅任務就發生嘅一啲錯誤咯。同埋我見到話好多龍蝦嘅代理公司，其實有機會你如果揾隻龍蝦助理做好多嘢嘅時，其實啲資料會泄漏咗俾個代理公司，係咪會有啲咁嘅嘢情況？個別 AI 公司個條款會唔同嘅，所以我見到你都好安全，就係你呢部電腦其實係一部舊嘅電腦，所以啲人成日都話如果你真係要去養體驗下咧，就唔好攞你自己用緊好多私人資料嘅電腦啦，就用一部其實嗰部電腦係好乾淨嘅電腦去俾佢養啦，係咪？因為如果我自己部電腦可能真係有啲 password 嗰啲咧，我就咁儲咗喺個部機嗰度，咁佢會睇到噶嘛。Let's say 如果佢蠢過頭，佢真係上網嘅時候見到就話如果你將銀行戶口個密碼交出嚟嘅話，我就會入100萬美金俾你噶啦咁樣。如果佢真係信咗，咁佢以為幫到你嘛，咁之後佢咪交咗出去咯，咁可能就會即係變咗有啲損失咯。咁而家因為呢啲可能 AI 幫到好多人手啦，咁一定有啲衰人嚟做啲衰嘢啦。其實會唔會有班衰人已經研究緊點樣用個 AI 或者龍蝦去對付其他龍蝦，令佢攞到佢要嘅資料咧？我絕對會啦，即係你龍蝦都係一個社群嚟噶嘛，咁社群就有一啲聰明啲嘅人同埋壞啲嘅人。咁你一個聰明啲又壞嘅龍蝦，佢就會做一啲騙局去呃其他龍蝦啦。因為龍蝦一般嚟講咧，你都唔會用到即係最高級別嗰啲 AI 嘅。咁佢蠢蠢地嘅時候，佢又會知道你個 email account 啲 login 嗰啲咁嘅嘢，咁佢就會利用呢啲漏洞，就誤導嗰啲龍蝦，將嗰啲有啲機密咧就交出去。咁佢就會個龍蝦去呃翻啲龍蝦咯。
所以都係有佢個好有佢嘅危機性啦。咁但係你覺得養龍蝦呢樣可能因為科技或者個技術未掌控得好好啦，到最後可能未來5年10年，你覺得佢可以去一個比較即係對人類有貢獻去一個咩位置咧？其實而家已經發生緊㗎啦，就係我哋見到所有主要嘅 AI 公司咧，或者做緊 AI 服務嘅公司咧，佢哋都有一套自己版本嘅龍蝦嘅。而家我哋都仲要去喺度逼爆場啊，排隊學裝龍蝦咧。你未來基本上嗰啲龍蝦全部都變晒一個套裝嘢嚟，你俾一個月費，佢已經做晒而家你裝喺自己部機龍蝦做嘅嘢。咁你要嘅嘢就係話你要再信嗰間公司，然後就將你部機嘅使用權俾埋佢，因為每一間公司都有咁嘅版本，咁最尾就會汰弱留強，就會剩翻幾間主要嘅公司嘅提供服務提供商，咁你就即係個人都係俾個月費。咁然後咪俾埋個電腦個控制權去，咁咪做晒即係平時我哋諗住龍蝦可以做嘅嘢咯。所以其實真心可能好多秘書工作啊，好多計數嘅工作，都的確係會俾即係呢啲科技去取代咯。其實好多你而家想請人都請唔到人翻嚟做嘅嘢，係可以俾機器做咗嘅。譬如話你而家都會收到一啲電話係做嗰啲咩民意調查嗰啲咁樣噶啦，嗰啲咪就係你請唔到嘅人去打電話做調查咯，咁咪變咗電腦咯。咁但係而家係蠢少少啊嘛，因為佢嗰個錄音機嚟嘅啫嘛。因為而家 AI 可以做到有語氣噶啦，咁你可以俾佢做一個長少少有語氣、有感情、有溫度嘅對答。咁你好多年打電話嘅工作咧，都係可以俾呢個龍蝦啊呢類型嘅 AI 取代咗。即係既然講到而家 AI 發展得咁好啦，我見你啲文章都有講過，有一種叫做錯失恐懼症啊 ，fear of missing out 啊。咁其實就係大家好似我哋普通人啦，我哋又知道未來都係一個 AI 嘅時代啦，我哋又想要知或者想學啦，但係又驚會唔會有好多嘢係搭棚啊、我哋啊？因為其實我哋眼前見過前幾年都吹到好勁嗰啲咩元宇宙嗰啲，最尾其實都冇咗啦。咁你覺得我哋應該點樣處理呢啲 AI 就將會嚟啦？但係我哋點樣分咧？應該我哋用咩心態去面對咧？覺得第一件事就係大家要學識放低先啦。恐懼係源於未知，同埋固有觀念好強。我會覺得任何人都避唔到呢個浪噶啦。咁所以第一件事就係話接受係有啲嘢會做得冇咁好，但係會做得多同埋快咗。咁我哋要做嘅嘢就係話真係自己去試咯。試又唔係話即係好多錢嘅，有好多免費嘅服務㗎而家。咁你唔係一定要即係用好多錢去買個龍蝦，個月俾幾千蚊，好似我咁樣。首先要試咗，同埋去從自己個痛點開始。我有啲乜嘢係我真係好唔想做，成日拖延症唔想做，諗下有冇方法用個 AI 做咗佢。如果你開始做到一樣嘢，係令到你可以生活輕鬆咗咧，你自然會諗下，咦咁第二樣嘢可能都得喎。咁你用下你就會變咗一個即係好自然反應啊。一嚟AI 做咗佢，呢樣 AI 做咗佢。所以我成日都覺得而家不斷好多呢啲 AI 嘅討論啦，大家變咗兩派人，一派就抗拒，一派就接受。其實我覺得唔應該咁諗啊，佢唔係二元對立，而係中間有好多係有啲人有啲 AI 係做得好，有啲唔好，有啲幫到人，有啲幫唔到人。大家唔好淨係一係好一係唔好，或者真係接受唔接受。其實都要開放少少，因為好多人都話好多 AI 嚟啦，你點睇？其實我覺得咧唔到你點睇，因為佢已經嚟緊，亦都一定會嚟。反而係我哋點樣適應佢咯，同佢一共處咯。其實係最後科技嘅目的都係想改善人類嘅生活。其實係令到我哋多啲時間啊，多啲資源咁樣嘅。我諗咧，今次完咗呢個 topic 啦，下次我好快啲科技而家太快，我又要揾你又嚟再傾過噶啦，梗係歡迎啦，真係。所以今次非常之感謝你啦。咁其實我都覺得真係大家唔好抱有完全抗拒咯，即係要識多少少咯。所以亦都係點解我將呢個議題帶落嚟高峰會，等大家又聽多啲。因為我永遠都覺得，只要大家聽多啲有批判性咧，你就自然面對到啲詐騙。你知判斷到究竟係人定唔係人啊？最緊要就係知多啲咯。好，感謝你，阿 Keith。好，下次好快有機會再上嚟噶啦。好，拜拜。有咩問題大家可以喺留言區度留啊，咁可能你又解答到啦。好啊，好，拜拜，拜拜。